Hello， 大家好，真係好耐冇拍片啦。咁我哋離開呢、個由順豐速遞嘅膠紙袋包住嘅呢個 TomTop 嘅呢個袋啊，係啊 ，Protect your digital gear。雖然順豐袋，不過只係淘寶。係咪唔應該講呢啲OK， 啊呢度可以見到 TomTop。好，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咁呢個咧就係一個 case 嚟嘅，就可以俾你裝你啲電子產品啦，同埋啲配件咁樣嘅，係啦。因為大家都知新嘅 iPad Pro 咧就好容易彎曲，所以咧我就買咗個硬 case 去保護住佢，係啦。但係佢已經彎咗啦。好，咁依家我哋開箱先，係啦，可以見到有 TomTop 嗰個字啦，攞完電嗱個色係咁樣嘅橙色，非常之鮮豔。依家我哋嚟開箱，開箱，OK， 好，咁打開咧，佢就係呢度咧就係俾你放配件啦，呢啲有啲紮帶啊成咁樣，呢度咧就有一頁俾你放啲花露成嘅。跟住呢度有包乾燥劑，我抌咗佢。跟住咧，佢其實咧有兩頁嘅設計嘅。咁呢一頁咧，見過嚟咧，呢一頁就係俾你放 iPad 嘅。跟住呢一頁就係放配件啦。咁呢一頁就係俾你放啲簿仔啊、剩啊咁樣。我咧就可以放部 iPad 入去啦。咁呢度係部 iPad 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咁攝佢入去啦。嗱，攝入去之後咧，你可以攞翻條黃色帶仔咁固定翻佢。咁你把 iPad 咧就好穩妥咁放喺入邊。跟住佢呢一度就係啲好柔軟嘅絨毛嚟嘅，係啊。咁就可以保護到你把 iPad。咁呢一度你可以放啲筆啊、插電線啊咁樣，係啊。放啲筆啊，放啲電線啊。咁你總之你紮起埋佢咧。咁樣放落去就 OK 嘅啦。咁其實呢個格仔咧，咁我諗咧仲可以放多一部 iPad 落去嘅，可以咁樣放多一部 iPad 落去。咁咪可以同時帶兩部 iPad 出街咯，又可以保護到咯。咁我哋見翻埋佢，就可以拎出街啦。你覺得重唔重啊？我覺得都幾重，兩部 iPad 夾埋，同埋個殼都幾重。跟住我哋睇下呢塊牌上面寫啲咩啊？呢塊牌上面寫 serial number 啊，冇俾大家睇啊！呢個係我嘅 Facebook 帳號。同埋咧，呢個牌子咧，咁佢用嗰個拉鏈叫做咩 YKK 嘅拉鏈，係啲係啲有特別設計嘅拉鏈，所以拉起身咧，非常之 smooth 啊，係啊。個拉鏈就係咁樣，係啊，非常之順滑嘅拉鏈。個拉鏈係咁樣嘅，跟住佢出邊係都幾硬嘅，硬質嘅。跟住佢好似話防水喎，我哋嚟 test 下先。唔係嘛，冇啦。唔好啊，咁算啦，咁我哋唔防水啦，我哋唔好防水啦，唔好防水 OK， 好，咁今日個開箱就到呢度啦。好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拜。